夜晚11點幾，麥兜啱啱洗完頭，頭髮都未乾。電視播緊啲無聊綜藝節目，電話突然之間響起，係一個陌生號碼。佢猶豫咗一秒，接咗。喂，對面傳嚟嗰把聲音，輕輕柔柔。喂，係咪阿明啊？嗰一刻，麥兜呆咗，嗰個聲音、語氣、呼吸，甚至嗰個啊字都幾乎一模一樣，同麥麥。佢心入邊一震，喉嚨想講嘢，但係卡住咗。唔係啊，你打錯啦。對面靜咗一陣，然後笑咗。唔好意思啊，可能我撳錯電話號碼，唔好意思喎。嗰個笑聲淡淡地，好短，但係又似曾相識。電話收咗線啦。麥兜望住個熒幕嗰個陌生號碼，手指停咗幾秒，然後放返低。電視仲喺度播緊，主持人笑得好誇張，但係佢都聽唔入耳。佢挨喺梳化，腦入邊浮起好多零碎嘅畫面。以前兩個人講電話總係成日講到凌晨。麥麥成日都會問：你聽我把聲會唔會好攰啊？佢總係喺度笑，唔係啊，好熟，好安心。而家發現原來仲記得嗰個安心，但係已經唔知可以畀邊個聽啦。洗衣機 wing wing 聲，佢起身去晾衫，啲水滴落個手背度，有啲冰冰涼涼。晾完衫之後，佢返返客廳，手機又響。今次係外賣 app 推送，凌晨宵夜優惠開始啦。麥兜睇咗一陣，笑咗一下，熄返部機。窗嗰邊有車經過，燈光閃咗一下，佢細聲講：好啦，冇事啦。